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快手煮嘅早餐，就芝士蛋治，同埋好好味添嘅。咁我打咗隻蛋落去先啦，就唔使發嘅，就咁打落去就得㗎啦。跟住呢，呢個中火，我呢就會加，我揾隻筷子就會攪下佢先，攪散佢咯喎。一路用中火煮，然後呢就加1湯匙芝士度，擺埋落去，一齊煮啦。咁啊一路煮啊一路攪，一路 keep 住個中火。咁啲芝士好自然呢，就同啲蛋呢撈埋一齊咯喎，結合埋一堆啦。仲有一開始落多少少油，落到個 pan 滿到啦。落1湯匙油咧，然後咧一路煮一路攪，咁啲芝士咧就會溶晒落啲蛋液嗰度嘅，所以你啖啖都會有芝士個香味喺度嘅喎。咁又可以落少少鹽，咁就唔好咁多啦。呢度少少呢，即係1/8茶匙嘅一半啦，1/16啦。不過如果你中意，你咪落多啲，睇下每個人嗰個鹹嗰個口味都唔同嘅。又攪佢，又揾隻筷子攪佢。好啦，就得嘅喎。你睇下啲蛋幾滑自然，搞掂點？哇！我都聞到芝士嘅香味啊！咁你有2塊方包，咁啊擺咗啲蛋落去。如果你中意落胡椒粉，你咪自己揼啲胡椒粉落去咯，乜都得。你見到呢，咁樣炒出嚟嘅蛋呢，啖芝士味啦。咁如果你特別中意芝士，你話我落多啲芝士得唔得啊？得。不過我就通常1湯匙到啦，一隻蛋1湯匙。咁就一個非常美味嘅蛋治啦。小吃或者朝頭早起身，睇下幾靚個蛋治。俾大家睇下。係咪好易呢？我整第2個啦，你哋都試下啦。